大家好，咁啊今日咧，我呢個最愛狗狗第8站啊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好中意畫狗狗啦，所以我越畫就越多，而家差唔多有成60幅嘅作品。咁今次咧就有2幅新嘅作品，有一幅咧就叫做七小福，咁啊好似大家都好似好融合喎，咁啊所以希望呢個世界咁，雖然好多唔同種類嘅人，但係大家都可以好融洽喺齊一個世界嘅地球村度生活，咁就最好啦。另外有一幅咧就係我個好拍檔同我合唱《停不了的愛》嘅彭健新，咁佢咧就有隻狗叫 OK 仔，但係已經離開咗佢好多年㗎啦，咁佢好掛住佢，咁所以我就畫咗呢個 OK 仔加埋彭健新嘅剪影咧送俾佢。今次點解會揀松士坊呢個地方咧？一見到松士坊嗰條巷，我已經俾佢吸引住，我覺得好靚啦已經。跟住嚟到個門口咧就哇！個門咁高嘅，咁大嘅，咁佢就話原來呢個係一個橋房嚟嘅，咁同埋呢個係因為活化咗，咁一入到嚟咧樓底好高，咁所以覺得啱我啲寶貝喺度展覽。橋房新韻呢個，我覺得絕對係一件好事，因為尤其是對我哋呢啲喺海外即係居住咗好耐段時間，一見到呢啲屋咧，我就已經覺得哇好靚啊！呢種係應該要保留保存。如果你唔將佢活化，就好可惜，好嘥。可以將嗰啲我自己嘅祖屋啊，或者要翻去同啲親戚傾下商量下先，咁啊希望可以有機會咧，可以將佢哋活化，好似呢度咁靚。